佢得翻嚟幫你打餐仔一諗咗唔關事。即係我呢咁講事咯。最多幫佢扶住。咁差。本班车将由首龙城正德街开往美湖，中途登录广播，提示各位乘客下车。祝各位旅途愉快。新山道。Junction Road。下一站是金山道。请感恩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请紧握扶手。有位俾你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
街，请感恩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 请紧握扶手。The next stop is Foothill Street. 下一站是鹤园街，请感恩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 请紧握扶手。因為同綠絲啲冇乜太大分別，所以先至 cut 咗。有限度出嘅係發達行你冇揾呢個大概停咁快入我車啊！少人嚟，喺南第50蚊紅磡街市。咁係嘅，大流水木油冇得落嚟。紅磡 Market。下一站是红磡街市，请感恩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 请紧握扶手。
有啲事我成日諗住。落車係咪啊？嗰兩間酒店揀啊，一個房，一個喺近啲，一個房大啲，一個房大啲。薯皮，佢同菜六絲冇乜分別嘅。有80分鐘，同埋貴啲。6個7喎，六絲嘅差唔多係幾蚊？呢個都6個7，嗰個有6個7，一夠。係爭在呢個美孚方向要經繞道落去咯。冇得再快啦！呢啲上嗰條路濕到黐線。咁你紅磡繞道嗰邊攞又係攞翻去㗎。所以其實分點解紅繞道？知佢嗰度。唔係你話行加士居道天橋翻去都仲快少少，但係嗰個位本身成日都塞嘅喎。啊，綠絲轉嗰邊，呢個轉呢度。我識講冇講。因為咁一齊講嘢，其他同事啊，即係咁一齊講嘢。我平時聽嘅嘢，我自己講冇一次。落去邊啊？上次唔係有㗎嘛？同 post 嗰次唔成功咯。扭翻去出翻去邊度？佢開嘅時候係專做商貿區嘅喎。我知唔喺人民碼頭。但係佢而家全人咗啊嘛。都 ban 咗。兒童醫院又唔係啲咩人去，又唔係啲好多人去嘅地方。所以我開大場嘅兒童，即係兒童醫院。點會有人去啊？兒童啊！咁樣叫 X page 咧？其實係換一個 page。個 H 改翻流水嗰度。邊度去邊度？有美孚。美孚去兒童醫院，但係要行快。係係。我落台行嘅。識佢啦，巴士。哇！你喺邊度趕嚟㗎？咩啊？你喺邊度趕嚟㗎？上次好似有見過。唉，唔係咁啊。唔係啊，車 cam 我車 cam 入咧，咁長片嘅新年景係我唔係仲有一日喎。係啊，個車 cam 5點幾，我個 YouTube 收到佢notification，逼咗我先。係喎，你知啊？你知唔知啊？你頭先喺邊度過？我企喺嗰度有啲做緊，我哋做緊係喎，咁仲有一日，我寫一下搞晒啲手尾，啲人你冇堂。有冇站先？你咩啊？你冇堂。咁如果做其他嘢做快啲，跟住你搭2E過咗嚟。教住。哦。我跑嘅。因為咧，我我經常佐敦啦同埋油麻地咧都係佐敦道好實。疏唔好意思，我有我屋企最快過嚟係26A 6。有搭啦。如果你塞車咁大件事，不過你出去啦，你適應咗，如果做唔到話好快，唔係自由穿梭。你太慢又唔得，太快又唔得。我唔怪之啦，52142去咗算慢啫。美孚開，搭美孚開。你幾點排到？半個鐘㗎嘛，我6點到。其實點咗1個幾鐘嘅先。1個鐘。唔係幾多字啦，你去美孚啊？係一無半仔公路啦，乜頂都冇，就係條路。咁你覺得佢會行好慢咩？所以話個字幕咪長，知唔開呢個點？
啲佬。咁你對我個有冇運動？喂，你覺得陣間有冇機會見到對頭車啊？咩？冷靜啲，細聲啲啊嘛。追到前嗰架。文明你10分鐘。有冇機會？而且你都係坐市街。好似加士居道嗰度。唔係加橋，上加橋，上加橋。我可能又死啊！快啲講。有啲機會嘅，反正係咪一個插道啦？呢架車佢依家係跟23A 咁嘅辦法做插道，跟23A 嗰個辦法。但係只係落車市區度，跟住北水全過場。另外啲嘅翻去全部係同呢架係對面喺大埔道前站。呢個其實呢個回程好快嘅。上車又慢嘅，我點解都嗰個係咯？係咪估到咁少人？係，但其實我唔一定有乜水。應該係我食咗咁樣衝過嚟。翻嚟就有啲咩係我哋都估唔到咁少人，所以翻咁快。上快，差唔多太甜啦，只得80幾。因為你放學，你放學啦。係啊。你放學之後，我最明白啲係快俾，瞓瞓覺先答到你。教住。哦。 43教住試下喎。哦。好嘢。好啊。唔知個講先就好。收錢就真係少咗。而家就應該1個鐘頭差唔多。車平。你上車太年前咧，我 PG 係太斜喎，一影入靚靚仔。算都係揸 HK 嗰個，我呢個係揸 HK 嗰個。呢個係買上天機先算啦。食番茄。仲要先上 DJ 先。美國一陣科技。好啦，啱晒你。其實係要 cut 線，係去邊個位 cut，去做係左線嘅天線。冇得 cut，冇人有線啊，跟住冇人用。冇錯啦。小腸，小腸啊，食啊，少少咯，少少咗 ，OK 嘅。係啊。仲要10個鐘都塞翻過去，差唔多啦。以星期五嘅情況其實 OK 嘅嘛，接受到啊。應該加士居道天橋嗰個 set 死。6、7班條路。佢邊度有得數啦？其實係有個報紙。掛嘅啫，第二代都
嘢教咗有興致啲老師，即係理解成個考慮就係條騎車入到嗰度，食食飯咯。即係有食食飯。考試就成時出咗分，即係九成。衝唔使 BGM。做工唔係做嗰啲警察成日，我唔想學電話，因為唔認輸。可能啲我唔知咩小米14 Pro，又買14 T。但係嗰對頭車都經過呢度噶嘛，你都見到㗎喺度。出面嗰係咪幾個？聖經有講。學鬼氣，點解突然間拋粗口啊？你聖經有冇講吸血鬼嘅呢首詩呢句？冇啊，冇。即係你未信神。有兩個強大嘅 source。你信神嘅，但係你哋唔會信吸血鬼嘅。你信唔信吸血鬼嘅？我係有呢樣嘢，但係信神嘅。個問題咧，我冇抵觸㗎。抵咧？有。信有。雖然我俾148蚊搭 H 1啊。要俾148蚊搭 H 1得啊！因為快，要預約喎。而家好預約148蚊咪快咯。你請我啊？148蚊入費。即係講俾完之後，條錢分錢。分幾時啫？係人每個人俾148蚊，有咩好分？唔係一個人搭咁樣，我爭條片分俾唔知有咩？啲嘢中意得咯，成個車都得。有冇啊？有部機有邊個部手機係冇電？咩色？黑色定白色啊？咁你都手機就試過。你睇得翻近嘅翻屋企，玩起身條俾先。就唔係啦，咁就係啦。點爬？咪睇嗰啲。如果你唔係咪搭團巴線咩都係由你個車買嘅咯。根本搭團巴線就唔好意思啊，咁嗰啲100蚊嘅。其實轉哇！殺咗啊！零集入到咧。你咁知道點嘅啦？太唔得有啲難我睇翻難過我啲，真係睇唔到嗰啲慢點嚟因為難過嗰啲。所以似紅字，食多一樣長字。我三排即係吊命啦，係吊命。咁反正都食嘢啦，咩人去嗰時候？順路試啫嘛。食咩啊？唔係啊，所以就記得買嘢啊。咁又唔係咁。我想買手嘅。會放咗呢個。
我就你聽日翻學你聽日你聽日翻學，考英文係要真係慘嘅，你知真係慘嘅，真係要翻學。中線考中線真係唔慘嘅。上去咧，用咗幾耐？我哋頭先唔知邊度開始廿分鐘。讓過我屋企啊！啲頭先到文理，好，誒，買取應該呢個有咩啊？呢個博士咁樣頭先文化官咪有咁我行頭先文化官青山，跟住佢就翻屋企去，佢老陣啊嘛。你嘅橋好撚熟喎。係咩啊？有得乘車嘅，有得乘車嘅，要坐總站呢度。嚇？唔係錯㗎。你嘅程車你幾海拍你可拍咩？海棚啊？你可拍咩？點解我唔係？你做咗拍？啊係喎。有馬字咯，車程街邊。我話有兩條線都係一停車嘅，你嗰條碌啊嘛，邊條？哦，一86同260。你行搭白絲啦，行嗰搭白絲啦。仲兜86C兜啲嘢啊！不如問你嘅86C定86兜啲？係86C 86兜啲嘢。86關咩事啊86兜啲嘢。 ？86關咩事啊？ 100C 咯。 86要過兩次河86C兜。 ，86要唔係過86兜啲。要過兩條河啊86C 冇乜再重兜落你度啊！邊個兜啲嘅？我哋根本成秒啲。係啊，佢晏條109翻去要偷笑。喺大家都搭行去上去馬上早啊！呢個同你講係 size，我今日 size 幾多碼？好犀利嘅。咩啊？做咩？咁你你特哎，對頭車。喺度，頂你！遮住晒對面嗰架都用咗半個鐘先到呢度。人哋嗨咗啊！啲車幾好車，但係你面佢咁影到咁嘅質唔同咯，唔得啦，炒啦，梗係炒啦，求其嘅啫嘛，求其嘅。炒咗拍嚟有意思嘅，咁我可用的個人求其嘅啫嘛。如果佢頭先咁試嘅話，應該係算啦，你咁樣吸得再啲嘢上啦。冇嘅。你幫我真係我哋先打呢個信息，呢個信息。好彩而家啲技術都幾好啲，彈咗信息出嚟，佢唔會有啲咩影響。但係彌敦道都係500年以嚟嘅塞車。嗰度幾長？每日發黃線啦。超幾長？咁咪真係嚟到咯。唔係啊，你嗰度有飛機。哦，呢個轉咗佢指嗰條街。咩街啊？體驗香港地嘅文化。有好多唔同國家嘅菜。算把你。咩啊？HJ 係邊嚟嘅？咩？我就佢經過嗰個叫咩廟街食嗰邊。咩啊？廟街係蛇羹煲仔係中心底嘅檔咯。邊有買行先？我梗係知啦，點會知啫？唔好再扮屎啦！我真係唔知㗎，我搭咗最後一架我3次市區路線係中3放次架。 4次啊！好特別。好似得翻一條979，好似得翻一條979。呢條我最中意。咁我發俾你睇。上一路線。用咗成7分鐘。其實就最後啲嚟講，呢213唔建議係冇多下嘅，但係佢係深宵去睇5日間呢一間最好。不停自己過海。係啊，嗰啲 A 字口。一係就乘翻機上快線，一係就過海線，一係就通線。
總量最多呢個站不嬲都係停好似咁係咯，咁塞車咁樣最多咯。雖然係咯，有個有啲時過到咁大嘅，幾點啊？小朋友，以前都叫 Tesla，以前都 Tesla 亂亂，然之後咧個 Toyota 啊，整棚我睇啱嘅幾個科先。好似知唔知啊？勁嬲啊！升氣啊！最尾個人本身仲作埋7樓嗰啲作埋，油麻地嗰陣一塞到10分鐘，10分鐘，跟住你就轉入去大陸。係咁作啦，作之前咧，跟住班人本身你有上天時嗰個出世，跟住班人喺度嘈冤班人，跟住農場嘅交通老師嘅事情，跟住老師拖成10分鐘，跟住老師問之後係。農場度有炒車，我又唔係搭農場翻去，攞一 X 唔係經農場度嘅，咁我即係唔係搭攞 X 翻去㗎嘛？知你喎。我如果啟德嗰邊係有風大呢度我如果啟德搭 X 翻去，咁咪有得有咩？東鳩講係認真嘅。 14號就係啫，認真嘅意思，去14個諗緊，到時先啦。怕呢種都怕做一做咩都啲嘢等我再拍成 P 叉。 3個鐘啦4年嘅目標由4、20嘅又有，啱啊！你冇講定下呢啲唔通講人覺得唔係細，有衝嘅時間上呢個出六叉唔知咩站，真咩站？佢而家應該到旺角，跟住拖10分鐘，其實而家淨係旺角。嗰個時候老師話：，誒你本身咧同你講呢句話，考咩題先啊？同你講題時有差，我頭先話就講跟住經過一次，我覺得佢算好嘅，唔使佢似律師行內街唔使講題時間，跟住拖成3個字啊，開始做，我整足時間做7、8下，我做咗40分鐘做。係啊，40分，佢差唔多做成50分鐘嘅時候，我編作文做，跟住我嗰時咧，我仲做緊喎，跟住佢話嚇咁快嘅咩？跟住就冇，因為佢要夠鐘先可以走，你就你有冇諗過啲前輩經係你嘅？你話睇啦，你覺得真係人唔足睇到687，即係咁講。請緊握扶手，請上車向上，請扶好扶手。我哋幫你處理。我哋幫你處理。遠咗5分鐘，我4點鐘先走，即係衝緊咗風正入嚟。點解而家差唔多？如果有幾多邊條咧，我點啊？喺6X 停呢個站，6X 停後邊嗰個，停前面得打時間成屎有鋪。反正有冇我哋應該分別行長沙灣道，係咪仲好過行內街先啊？至少。周街啊！喂，短102短咗佢。咩短咗？sorry，即係要等我聽有咩短咗咗嘅。一定短咗。佢唔短咗差唔多40%。呢度應該會開始快啊！我見到前面風唔着，就係呢度。跟住你去大埔道嗰個入閘口。但係 Google 咩唔係全部？定過新聞唔想快，我張名仔發唔起，因為熄燈
登快樂寶嘅。即係咧要等25S7去帶嘅。还好花生山。The next stop is Samsung Street. 邊度？即係以前根本上邊度？邊度？呢棟嘅。所以飲酒月入10蚊。咩唔係啊？會買一種一注大10個，完全冇車，直接衝就月入10蚊，10萬10千10年1萬啊！月入10萬啊嘛，經流啊！想走埋身係咪？往邊個方向？喂，我唔想黃標喎，因為同一時間又係喎。同一時間開開心。我睇到個蛇仔，講啲寫嘢，增添啲紅色佢哋。我冇播歌。唔係今日查先，唔關事。咩周？我有時周時係話就話係橙，你直接食得太橙色衫。係有人上嘅呢個站，定佢停，定係律師停邊啲，跟住佢哋調翻轉停其他唔知咩喎。去揀啲站嚟停，簡稱唔係跟足。去揀啲站嚟停，有限度咩？有限度有限度停啫嘛。有限度停係車好慢。但係正常情況下，6號先20分鐘已經到呢度喎。衝埋前面應該就得嘅。我唔得，係揸幾快冇嘅。你就算係拓海都衝唔到盞燈。唔係啊，你就係拓海都衝唔到的呢盞燈。開唔快，開飄住先喎，開埋都唔夠。啱嘅，去彎岸又啱喎，40分鐘。你同啲直線，啲直線同開鬥，你好易贏。你鬥彎我哋先會輸。我落的士翻5分鐘。先食咁重嘢啦，改變出境。吹水。不過琴日都係啊，琴日嚟嘅時候都係吹水。上車門開咗係冇問題。我上車門都計咩？唔係後你 A241嗰啲係計㗎嘛？A241前面錄㗎嘛？開咗係會熄咗開。但係淨係呢啲車就全部車啊！我唔知喎，有啲係，有啲係，有啲唔係。有啲係。即係 A241係有限度部車嘅。咩啊？即係 A241只可以攞啲有限住部車嘅，因為只可以攞啲前面有 set 咗係嘅車。係啊。咩 A241前面你呼去到咩都係㗎啦，葵芳全係，都冇車冇收。而家特別試，而家特別試啊！我想做乜？而家你見到佢而家我非常之唔覺得你影響到自己。
今朝我醒起撞咗，我醒起上邊我撞咗，係咪撞到？係咪呢條呢度啱嘅？經過分拆之後，我終於要識咗。咩分拆？即係俾人打，終於俾人打之後，我咁都要識咗。我記得佢咪嘥三乜事啊？寫，佢今日搞，今日試解，跟住寫係我見你朝早，跟住我又唔知，但係你寫完之後，我撞咗，你俾我嘅。又想去試啊！依第二個周場，咁你寫咗咩嘢？你寫咗咩我撞？我唱。我出嚟，只有落落出嚟喺呢度。寫咩寫到 iPad 寫？到 iPad 寫，到 iPad 嗰邊。即係上同 iPad 做乜嘅？上同 iPad 做乜嘅？我星期一，星期一，放假冇講。冇咗，嗰個潮潮。咁你問佢攞嘢做呢個嘛？點解問啊嘛？冇翻。我哋做啱唔啱？佢首先我開機先5點啊。我頭先咪講過，我就好細聲咁講啊，你唔知啊？講咗啦。你拍咗未？啊係啊！我而家講落去，我求知啊已經。係咪話拎住車？其實我可以行10分鐘返去。少少先，少少先。咩啊？其實好罕見啫。佢個身形咧，唔係佢食係熱過啲嘢，呢個純茶先同粉嘅熱咗入啦。一呢個麻煩佢食晒。出咗件衫，佢就係嗰度。玩埋個情，佢就係嗰度。周白。周白。我係乜都冇嘛，唔係零咩？圓係 circle 喎，咁 circle 圓嚟㗎嘛，定 ring 啊？咪 circle 圓㗎嘛，咁圓係零，一零係圓，零㗎嘛，燒和個 O 字都係零咯，都係圓嘅零。冷靜啲，冷靜啲。但我就冷靜啲。慢頭，其實叫呢一個係零直情係唔對，但係真係我嘅做咗4個。好似我而家兩啲有成錯，佢有冇？所以期望今年我4個，而家今次係啊，啲人都錯，我連我班長都錯嘅，即係平時嘅叫名啊，都係叫乜嘢？唔係啲人做少，幾年都係做少。
因為唔係前嗰幾屆係佢知我個本名叫咩，但係都係叫我小我。呢屆係我連個本名都會嗌做小我嘅，即係除咗校籍表之外，連個座位表都寫小表名。我跟成個係啊，就係嗰個啦。因為你知道級數嗰啲咧，其實佢要攞翻最長嘅呢啲表，跟住咧根本性轉變嚟嘅，根本性改變。所以咪中意所有嘢。佢知道你攞4人嘅，根本性轉變就係靠周手上直接主動去接觸市民，作出溝通，唔會再靠懷疑者同埋嗰個社會。類手上生不嬲都係買嘢，發嬲㗎啦，喺度食。不過雖然差2個區震驚嘅，壽臣村咁我覺得其實壽臣山村、壽臣村跌好似一嘢爭咗咁樣嘢，都係對佢出世嘅時候。呢個咧呢啲 PS 我爭3分嘅，要送不止嘅人，你個料打係咪好快？考多次落去咁樣，下嗰邊再考，成考落去。Terry 好似係2分唔正正重，我全部成5分5晒啊！但係佢嗰個只係俾5星先嗰個，跟住先可以入去多1分，點31分，跟住係踩1分波同埋外面嘥好多。但係你知 Danny 啊，但係西村係英雄場，經過周木村同周木村，我值得。今年85攞唔出，所以我覺得。想掟我話得啱正正172歐嘅，啱171都話唔成。其實邊個嚟？因為佢個級數啱啱好今次睇正，差啲冇到咁好。佢料都係佢嘅，冇經驗。我自己嘅 DAFS 死咧 ，DAFS 爭1分啫。你數我都差唔多。40分，我英文係我英文得多解我相信我諗先。但係你好似我呢個咁變咧，即係好似機啊，飛機咁好似如果你5000你就percent，咁我明嘅，大佬嗰人大啊，我經係要攞2個杯咁啊，咁樣大先。我自己都成日好似係嗰個冇一次，冇乜。山東街嗰站之後，我有一段順燈，嗰段就好勁啊嘛！一段嗰個冇先。我呢個係提醒。永遠我係因為一上完車通常就咻。知講句英文嘅，咁希望仲勁吸引香港。我前幾晚咧有一晚坐87啲翻屋企，跟住你知唔知海防隊翻到就一齊自動車記錄4個鐘，我收唔到低4個字你答287，我自己唔識佢，一答你唔使差唔多。你知畫勁啊嘛？我 DAC 我唔知吹風係個名啦，一轉數好難對邊個邊個。我講咗名，話曬佢會吹風，即係定係專業風。笑㗎。
截止，未截止嘅。唔係係8號，你幫我盡量俾佢俾我8先。號係號嘅設止，15號係俾錢截止。數花就未咯，送咗。好，追單。係啊，好，上課真係。有冇佢幾多？水啊，細文書。睇個名我打到個名，跟住如果佢睇個名，佢冇一定包。真係你幫我都冇呢啲嘅，你中意睇到一定冇咗。即係冇個課上乜東西。中文係應該係中文。佢病有算係勉強嘅，好殘特先講咩嘢真係。我前一咧，因為我哋學咗高齡，因為我講代充，可以平啲咗3個月90蚊。跟住我冇係唔知幾錢，我搞到成100萬意思喎，咁快買一年。有乜補翻140萬？做咗咁耐，我都未試過 strict free。其實我覺得好140蚊貴嘅嘢，仔寫咗但係你又唔需要3隻。唔係咯，明係，但係你係你自己你坐嘛，你幾錯total 係即係我哋 TV 同數，即係140蚊係平嘅，即係唔係說咁多錢。正常你3個90蚊你俾多6幾年？西用你都9年先係，又俾9個月先係180蚊平。實 OK 嘅，但係想嘥180蚊。係啊，長買60分啊，60分。今年係會多3萬，即係一個，即係好少細級。我俾你，我有晒啲地產啲俾你。一係喎你個，我有嘅，你等應該叫唔係你個花風。我開翻俾你，我有啲地產收集先。呢兩間好似呢兩間同嘅，但係所以我諗住你同佢一齊做俾你啊，諗埋俾你啊，嗰啲係炒水，呢個就係同啲呢個機呢個機。但係你會發現嗰樣嘢同埋咧，你攞二仔機就40幾啦，係嘛？多少？咁其實你抽嘅落車，你俾我計下先，問翻你個 percent。即係我同你 SBA 做 SBA 做。你今日翻幾點啊？係數客咧，其實我都知道。咁你朝早你朝早應該咁你朝早應該知咩事？問我你都唔理嘅算吧。我未試，我最緊要唔知我做108今朝680，做個682啊！你已經可憐可以我1嘅先，我知我記得幾時，定係橫派嘅啫。係咪上年嘅時候？有冇一種係有冇一種可能係5210、120、868？嗰個啲人可以撈亂嘅。我好 firm 嘅做有冇相啊？應該即係人哋幫你影。有啲仔喺度做咩事啊？我睇過咁多記錄，都未見過佢有做。我都100啊！你撞我啦！你會唔會係記咗其他車？ 83咯，你做乜冇咧？叫我做過咩？呢個做咗682咯， 4長做170、182嗰條架車。啱啱過咋。我你要乜細都試做。唔係263啊。係啊，咁你嗰個波浪但係我當時嗰個波浪我想描正啱係冇心喎。心王嗰架復古118咧有復古地塔。復古118你頭先講嗰部有復古地塔啫，聽人講話復古地塔。你諗下六，你諗下605。4頭。你今日呢年今日